1-1，最後係最尾嗰2分鐘追和嘅。我哋領先1球之後啊，好揦 fit 咗阿水今日，我見佢啲動作喺場邊，好球有幾長？邊度好咧？近處網頂上角啊，邊邊好咧？我諗緊，我最後想放嗰邊嗰對網。係。其實我係啊，如果我唔睇，所以我就。幾多我以嚟我吹風仔，其實啫嘛，全部話白喎。我哋做咩報名未啊？我買啊！我加埋你有3個先。好嘅，係啊。好波！快啊！因為世界盃，全部人都要講，咪真係講啦，係咪？冇理啊屌！你聽日啦。屌咁樣落法，大家都落最好啦。喂，呢個呢樣嘢過時限，呢個禮拜都係諗。係啊，你哋過住啦。哎呀！
OK 啊，我覺得都有信心。今次你臨尾咧做到星期一都好唔夠咧，星期二突然間就會。好唔夠，得10個咁啱咯，但係突然間13個係啊 OK，我覺得有啲信心，但係都幾驚人。跟住最好笑，我睇到個石啊，佢哋話香港即係未試過6月落咗28日雨，7月落咗20日雨。我哋全部星期3個都有冇係真嘅，可能係真嘅爭論嘅喎，係真嘅喎。我覺得真係好神奇。係啊，冇假啦！我睇個石我都唔敢高牆，我心諗係用串啊，但係我哋係咪個山區可以？就算佢落咧，都係之後6點幾落，跟住8點幾開始唔落，跟住仲可能真係10點落翻。係啊係啊。係啊，琴日冇落㗎嘛。係啊，琴日冇落咯，尋日開始好落㗎嘛。我就係一路話唔嚟。哎呀！都唔係喎，唔應該幫佢哋喎。兩個一齊翻集，睇我哋啲波友，已經瞓低咗地下㗎啦。我屌你衝咩咪咁靚，我得間盾都俾個位㗎，點解咁？我見到你頭拖咗我㗎。係啊，係唔夠力啫嗰個波。
邊個白衫最勁？藍衫都 OK，3球。睇數據咪知咯。好波嘅。佢踢前鋒㗎，係啊，真係有試過。你同阿地哥睇過啲波嘢。8球。